好，大家好，今日咧好高興請到我哋車路士小朋友為我哋示範健腦操嘅學習前4式。第一式咧就係飲水啦。點解要飲水咧？其實飲水對於人嘅腦嚟講就好似車油一樣嘅，冇油咧架車行唔到啦，而冇水咧我哋個腦就運作唔到噶啦。所以首先做健腦操之前，我哋一定要飲水。咁第二式係咩咧？我哋就叫做腦開關啦。個腦開關咧，其實喺我哋鎖骨底下凹咗落去嘅位。當你捉落去嘅時候咧，係有少少酸酸地嘅，就啱啦。好，你一隻手放喺個肚臍度，撳住個肚臍窿，係啦。然之後咧，上邊嘅手喺度轉圈，咁啊轉30秒。大家一齊跟住做咯。係啦，一路轉下。你可以匿埋雙眼做，或者係張開雙眼做，好放鬆去做就可以啦。係啦，一路轉，係啦，酸酸地嘅，係啦，有酸酸嘅感覺咧，個位就係啱嘅啦。如果唔係咧，可以褪前、褪上、褪左、褪右去揾翻呢一個 brain button，我哋叫腦開關嘅位。好，夠鐘啦。好，跟住做完右邊之後咧，另一邊手咯喎。頭先用右手嘅話就用左手，頭先用左手嘅話就用右手一樣係咁樣撳住個腦開關掣，然之後去按摩，係啦，好放鬆咁樣。係啦，呢個腦開關咧，其實咧當我哋一路做嘅時候咧，佢係可以幫我哋通我哋嘅腦左右腦協調，令到我哋記憶力咧都會好啲嘅。一路轉，係啦，好放鬆咁樣撳嘅時候有少少酸酸地嘅，一樣係做30秒左右係啦，一路轉嘅時候一路俾自己放鬆可以做深呼吸，或者係匿埋眼都得。係啦，做得好好。好，又夠鐘啦。第3式我哋叫交叉爬行交叉爬行亦都係幫我哋咧協調我哋左右腦嘅咁就係將右手嘅手踭掂住左手嘅膝頭哥然之後一路交替咁做咁啊，車路士識得㗎啦。好，開始。係啦，大概30秒到啦。做嘅時候好似跳舞咁輕輕鬆鬆就得㗎啦。喺度做嘅時候，其實係協調緊我哋嘅左右腦，令到我哋協調好啲如果有時我哋容易撲親跌親嘅話咧，呢個動作都會令到我哋協調得更加好，令到我哋咧行路都會穩啲嘅。係啦，仲有幾秒鐘都有少少攰㗎好，又夠鐘啦好，咁跟住咧做完前面之後咧，我哋通常都會做埋後邊嘅咁後邊咧會難少少嘅喎咁啊示範咯，1、2、3開始。係啦，好似跳舞咁樣輕輕鬆鬆，一步一步一路一路繼續呼吸，好暢順咁呼吸就可以啦。係啦，一路做嘅時候，其實喺協調緊我哋左右腦，亦都令到我哋咧提升翻我哋嘅協調嘅能力。係啦，仲有幾秒，都係一個好嘅運動嚟嘅。好，又夠鐘啦。第4式咧，我哋叫掛鈎掛鈎有2個動作嘅喎第一個動作咧就係我哋跟住做就得㗎啦右腳搭去左腳，右手搭去左手，係啦，翻上去，係啦，咁然之後俾自己好放鬆喺呢個動作度30秒。可以匿埋眼做，亦都可以張開眼做。呢個亦都係協調我哋左右腦其中一式健腦操嘅一式，叫做掛鈎，係啦，或者叫做 hooks， 佢哋叫做 HOOKS。一路做嘅時候咧，一路俾自己平靜可以睇住電視做都得嘅喎所有嘅冰磚都可以做其他嘢嘅時候做咧，可以將時間更加可以好好咁利用。好啦，咁做完右邊之後咧，就左手搭右手，左腳又搭右腳啦倒翻轉頭，左腳搭右腳係啦，左手搭過右手係翻上去係啦，咁跟住又做30秒。呢個就係掛鈎嘅第一式咁做完右做左，做完左做右做邊一個先咧都冇乜問題嘅，呢個亦都係協調我哋嘅一個方法有時做嘅時候咧會有啲搖搖地嘅喎咁啲初初做嘅朋友或者係老人家咧就可以挨住個牆做亦都得係啦，就好似車上係啦挨住咁我哋咧挨住嘅時候咧就冇容易咧搖或者係跌親啦做熟咗嘅時候就可以行翻出嚟就可以啦。OK 好好咁做完之後咧咁最後呢個動作咧我哋叫做亦都係掛鈎嘅第2個動作就係5隻手指掂住5隻手指，
又係做30秒嚇。呢個動作咧，除咗協調我哋嘅身體左右腦之外咧，亦都協調我哋嘅口同埋個心，令到我哋説話咧係可以流暢啲，同埋個人會正面一啲嘅。係啦，亦都一樣做30秒。呢度做嘅時候，睇住電視做亦都可以，係啦，放鬆就可以啦嚇，唔需要太大力，即係輕輕鬆鬆俾指尖嚇，每一隻指尖掂住嚇，輕鬆就可以啦，30秒左右。好，好啦，咁做完呢4式之後咧，咁我開始可以讀書噶咯喎嚇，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學習前4式，可以令到我讀書嘅時候咧，記憶力好啲啦嚇，思考力好啲啦，集中力亦都好啲嘅喎。好，多謝晒。